開箱 Insta360迷你電源手柄，測試官方話兼容嘅 AP2 同埋 Go Ultra， 同埋冇講用得到嘅 X5。最後講下我對佢嘅睇法。第一，先嚟開箱。開箱 Insta360迷你電源手柄，打開，掀起，拉出嚟，仲有張說明書。個膠托擺到啲嘢整整齊齊。一支手柄，白色 GoPro 三腳加短嘅螺絲，長螺絲、手繩、充電線，呢邊就有咁多嘢啦。首先睇下手柄本身，外邊白色硬膠做嘅，呢邊有個掣，下面有品牌 logo，USB 插頭，上面係電源指示燈。呢度仲有一條金屬拉桿可以拉過去嘅，上面係個金屬轉盤可以轉嘅，側邊咧仲有啲狗眼紋。轉盤上邊係灰白色嘅防滑軟膠，上面係標準1/4英寸腳架螺絲，粒螺絲係撳得喐嘅。如果拉埋呢個橫桿咁樣，仲可以撳晒落去，跟住放手之後咧，粒螺絲可以收埋咗。拉呢個橫桿多一次就會彈翻出嚟。個底有俾你穿手繩嘅窿，下邊有標準腳架螺絲窿，圍住呢啲3點嘢就梗係3腳架啦。咁樣拉出嚟，拉。3隻腳咧就拉出嚟啦，但係唔會自己彈開嘅，你需要自己打開1、2、3咁樣。3隻腳呢個位都係用金屬做，呢個位就硬膠做。個底呢度仲有防線軟膠，所有產品認證同埋電池資料都印咗喺隻腳嘅下邊。要收埋啲腳都要手動拉1、2、3，之後你咁樣推咧會卡住嘅，要慢慢鬆開少少咁樣推入去先得嘅。電量指示燈平時冇着嘅，撳呢個掣一下，撳你會見到4盞着晒，即係滿電啦。等一陣佢就會熄噶啦，熄咗啦。GoPro 頭三腳第一次見到白色喎，上面都有 Insta360品牌 logo 嘅，配埋2條 GoPro 頭螺絲，都係第一次見白色，亦都係第一次見短螺絲。2條上面都有品牌 logo 嘅，未必睇得清楚。充電線2個頭咧都係 USB-C 嘅，一個咧就直頭，另外一個咧就90度頭，都係用咗編織物料嘅線，比較柔軟。條手繩都係標準嘢啦，個窿好細，裝嗰陣一定要用到牙線棒先可以拉到佢出嚟。裝咗上去靚仔晒，試下拎個 GoPro 三腳上去，咁樣拎啦。OK， 拎好咗，如果 GoPro 三腳同埋個掣唔對位點算好？咁呢個金屬轉盤就有用啦。咁首先扭翻正個 GoPro 三腳同埋嗰個掣咧連成一線先，之後一隻手捏住 GoPro 三腳呢個位，另外一隻手捏住下邊嗰個金屬轉盤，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咁樣扭過嚟。之後擰緊啲，再扭過嚟，再擰緊啲，再扭過嚟，再擰緊啲，咁差唔多啦。而家個位係差唔多對正，亦都好緊嘅。第一步要試嘅相機就係，第二夾埋 AP2 嚟用。首先裝個 Ace Pro 2啦，白色呢個磁力快插咁樣套入去，跟住插埋粒螺絲入去，咁樣擰翻緊佢。擰緊啦，持埋部相機上去，打開充電口保護蓋，咁樣拉起。唔中意佢吊吊揈，亦都可以掹咗佢。跟住插充電線，佢個2個頭方向唔同嘅，試咗90度呢個插相機先，咁樣插直嗰邊就插落手柄度，插個樣就會變成咁。呢一邊 OK 冇突出嚟，手柄呢個位突晒出嚟，條線嘅長度就係咁樣嘅。揸住手柄嗰陣呢個位係會頂住嘅，咁樣捏住會唔會好啲？好啲。個掣就喺呢度啦。插好之後個掣原來圍邊係有燈嘅喎，幾靚仔。用手揸住嚟影係咁嘅樣嘅，另外一個邊睇係咁嘅樣。打開腳架放喺地下係咁嘅樣。試下調轉插啊，直嗰邊插落相機咁樣，90度嗰邊插落手柄咁樣，而家就變成咁嘅樣啦。後邊呢個位打橫，相機呢度直，你中意邊個多啲啊？揸住個話手柄，呢個位都係頂嘅，咁樣揸住都好似冇咁舒服啊。我自己比較中意咁樣放，你會見到呢個位唔會突到好多出嚟，後邊雖然係突出嚟，但係你隻手咁樣揸住佢。食指呢個位啱啱好夾住佢嘅話，好似約人字拖咁咧，都 OK 舒服，唔係太過分嘅。咁樣有線充電嘅缺點就係用 Ace Pro 2掹咗個充電頭保護蓋之後 ，SD 卡亦都冇保護。不過總好過 keep 住個保護蓋嘅，咁個樣你接唔接受得到？而家係長身 GoPro 螺絲轉去短身睇下，短身變成咁個樣，你中意長定短多啲啊？試下個掣有乜用啦？撳一下，冇反應，撳實一陣。亦都冇反應有啦，開咗機。我估呢個都係快門遙控掣，撳一下開始錄影係咪呢？撳係啦，有少少 delay 喎，好似撳一下應該識嘅。撳係啊，都係有少少 delay。Double click 係咪可以轉模式呢？試下1、2，唔係喎，都係錄影喎。試一次先，1、2，熄咗隻芒。我知點解啦，撳咗2下係咪開芒呢？係啦，
double click 個掣應該係模擬呢個自定電源鍵個功能，因為我 set 咗未拍攝嗰陣咧就係關閉同埋點亮螢幕，拍攝中亦都係一樣，所以我撳兩下嗰陣咧佢就幫我熄咗個芒佢。我試下將呢度轉做切換拍攝模式啊，再睇下撳兩下係咪轉模先，一二，係啦，轉咗做標準錄影，一二，係啦，咁佢由標準錄影、影相同埋縮時錄影3個可以切換嘅。咁影緊嘢嗰陣，亦都可以轉唔同個功能啦，你自己慢慢揀。咦，切換變焦 1x 2x 好似幾方便喎，試下先。即係話開始錄影之後，如果你連續撳佢兩下就會 zoom 啦，係咪呢？一二，真係喎 zoom 咗喎，幾方便啊！一二，拉翻 Y，OK。啱啱留意到呢個 USB-C 頭係有少少阻住4盞電量指示燈，雖然都睇到，但係頂住少少。鬆開少少粒螺絲，你會見到向後、向前條電源線都夠長嘅，唔會有問題。試下 Ace Pro 2連接咗呢支充電手柄之後，影 4K 30格有 HDR， 可以影幾耐啦？好，開始會放喺度成晚嘅。張卡咧就可以影7個鐘頭21分鐘，睇下影到咁多啦。喺室內測試嘅間房大約係25度半。哦，影到冇電啦，都仲係26度。睇下支柄仲有幾多電先，撳一下，冇晒電咯，部機都冇晒電啦。睇下影咗幾耐，5個鐘頭零15分鐘。哇 ！Ace Pro 2裝咗喺電源手柄之後咧，係冇得打直影嘅，你會見到個角度咧，校唔到去打直。你可以靠 AP2 呢個橫直配件咁樣 set 個 L 架喺度，就可以打直咁樣黐落手柄上邊，好似 OK 咁。咪住條線呢就唔夠長嘅，做唔到。將個橫直支架咁樣放喺另外一邊呢，就重大問題 block 咗個 USB 頭，充唔到電。所以 sorry 啦 ，AP2 用佢只可以打橫部相機嚟影。係咪一定要用呢條線先可以充電同遙控？用其他線得唔得？片尾會連埋其他優缺點一齊講。第三，夾埋 Go Ultra 一齊用。試下裝 Go Ultra 啦，先將個快拆支架咁樣攝入嚟，一樣試咗裝長螺絲先，之後黐埋部相機上去，再90度 USB 頭黐呢度，打直嗰個黐手柄。裝完之後個樣就係咁樣啦。第一眼睇到嘅係白色手柄、白色 GoPro 3腳、白色 GoPro 螺絲、白色機身，但係中間呢個快拆支架係黑色嘅。官方照片有個白色嘅快拆支架，我手上冇，亦都見唔到有得買，唔知有冇。插完之後，快門掣上面圍住個盞燈就着咗，亦都見到佢為 Go Ultra 嘅充電盒充緊電啦。而家係長螺絲係咁嘅樣，又試埋做短螺絲啊！短螺絲就係咁嘅樣嘅，你又中意邊一支多啲？揸上手邊行邊影個樣係咁嘅，另一邊個樣係咁樣嘅。拉出3腳架放喺地面係咁嘅樣，留意到室外呢啲盞充電指示燈唔係好睇到嘅。好，試下撳掣，撳一下，冇反應，撳實，1、2、3、4，閃藍燈，撳一陣就開機啦。寫住已連接，試快門，撳一下，開始錄，都係有少少 delay，撳一下停，都係嘅。Double click 個掣。轉模影相、拍片，淨係可以喺影相同埋拍片中間轉換。拍嘅面圖中 double click 會點？就標記咗一個重要時刻。啱啱唔記得試埋，試下調轉個 USB 頭插，而家直嗰個插呢度，之後橫嗰個插喺手柄上邊，個樣就係咁樣噶啦。後邊係咁樣。So far 而家試咗咁耐，已經開始感覺到呢個手柄係暖身嘅，摸上手係感覺到溫度。上面呢個金屬環就唔暖，睇埋支腳啦，拉出嚟。摸下隻腳，3隻腳都係暖身嘅。今次到測試用 Go Ultra 插住呢支個電池手柄，室內溫度大約係26度，最多可以影到差唔多8個鐘啊。開始睇下可以影到幾耐啦。今日影 4K 30打開 HDR 嘅，影到冇晒電啦。最尾影咗5個鐘頭48分鐘半左右，熄機應該攔唔到佢啦。撳實，得熄到。你會見到用 GoPro 頭嘅方法裝部 Go Ultra 都係唔可以將佢打直影嘅，但好彩 Go Ultra 配件夠多，先掹咗佢出嚟，之後成個拆咗佢，之後攞個旋轉支架出嚟擰上去，黐埋部相機上去，再將佢拉落嚟成90度，插個直嘅 USB 頭上去，另外一邊插落電池手柄，咁就做到打直影啦。可惜呢個位都係黑色，試埋將個90度 USB 頭插呢邊，之後直個頭插呢邊，個樣係咁樣。都係差唔多。用旋轉支架除咗打直，當然係可以打橫影，咁樣拉翻上嚟，條線夠唔夠長呢？
唔係好夠，歪咗少少，再拉呢，我驚拉斷啊，所以都係唔係咁得。你會見到呢個位已經係拉到好緊啦，當然有辦法解決嘅，掹咗呢個頭出嚟，掹呢個頭出嚟，打橫呢一個插相機嘅呢邊，之後打直呢一個插相機嘅呢邊，咁樣打橫影就冇問題啦。但係如果而家想轉做打直影呢，拉落去，拉落去，又係頂住。奇奇怪怪咁樣，官網淨係話佢支援 Go Ultra 同埋 AP2，咁連埋 X5 用得唔得？而家講，如果呢個評測幫到你，下次買嘢記得用我喺官網嘅專用購買鏈接去支持我，多謝。我哋繼續。第四，用喺 X5 上邊，連接 X5 就最簡單啦，因為佢上面已經有腳架螺絲 ，X5 下邊咧就腳架螺絲窿，咁樣對正，擰上去就得啦。但係你會見到都係一樣，個掣歪咗嘅，咁只需要擰翻鬆支柄，個掣對正位，跟住轉動呢一個銀色轉盤。咁樣鎖緊部 X5 佢，再扭差唔多啦，嘿，緊晒，咁樣搞掂。將 X5 機身側邊呢個 USB 充電頭蓋掹出嚟，打開佢。唔中意佢吊吊揈咧，就可以拉低少少，跟住咁樣一掹出嚟就甩咗啦。試下先將90度角呢個 USB-C 頭插呢邊，嘿，插完，呀，收得幾埋喎。另外一邊咧就插落隻手柄上邊，咁樣，噔噔，個樣就係咁啦。咁樣插連住個手柄，後邊兩隻手指夾住 USB 直線呢個位都唔係太差，插得實嘅。試埋調轉插啊，掹走呢個插頭，再掹走呢個插頭，將打直呢個 USB-C 頭插喺部 X5 上邊，90度呢一個就插喺手柄上邊，咁樣就變咗咁嘅樣啦。你又中意邊一個插法多啲呢？一樣咁樣插，呢度係突出嚟啲嘅，但係後邊你見到隻手指，兩隻手指夾住呢個位都 OK，都幾穩陣嘅。揸上手係咁嘅樣嘅。另外一邊係咁嘅樣，打開咗腳架放喺地上面係咁嘅樣。但兩個插法無論係咁樣，90度 USB 插喺機身入鏡情況就係咁樣，又或者係咁樣90度 USB 頭插喺手柄入鏡情況就係咁樣。條充電線都唔可以匿埋喺兩個鏡頭之間，影全景嗰陣會入鏡。可能呢個插法入鏡嘅情況會冇咁嚴重，因為條線突出嚟個位置少啲。Anyway， 睇下佢 work 唔 work先，因為官方冇話呢支柄支援 X5 㗎。好，撳實個掣一陣。開機，開到啊 ！OK， 開到機，跟住撳一下開始錄影，撳 OK， 都係有少少 delay， 我諗大約半秒至1秒 delay 度啦，撳停佢，停啦，睇下 double click 有咩用啦 ，double click 轉影相，再 double click 拍片，再 double click。影相嗱，由影相同埋拍片兩個模式之間轉換嘅可以。試埋熄機啦，撳實呢個掣。誒，都係熄到嘅，但係慢一啲啦。但我諗呢碌咁嘅充電棒呢，雖然可以影緊嗰陣充電，但唔係一定影緊嗰陣要充電噶嘛。你可以掹咗條線去。咁樣入鏡嘅情況就會少好多啦。咁你唔係影嗰陣，譬如食 lunch 嗰陣需要先插翻條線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當然又有另一個問題就係支鏡冇得伸長嘅。你咁樣揸住去影，其實你個拳頭已經入晒鏡下邊啦。咁即係影嗰時會見到好大個拳頭咯。雖然條線有機會會入鏡，但係如果你拉出即係三腳架出嚟轉做影升空縮時嘅話呢，咁其實佢又幾啱用嘅喎，因為佢可以一邊幫部 X5 去充電，一邊就去影呢個升空縮時。通常升空縮時要影幾個鐘，好長嘅。咁有咗個充電柄之後呢，就可以源源不絕咁為 X5 咧去提供電力。打開三腳架放喺地下，條手繩同埋呢個入鏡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影 Starlapse 你都淨係要向上嗰 part 嘅畫面噶啦，向下嗰 part 嘅畫面見到條線同埋腳架入鏡都冇乜所謂。又或者你唔係影全景嘅，影單鏡頭嘅話呢，咁呢支咁嘅手柄就啱晒啦。因為就算佢呢條電線影全景嗰陣會入鏡，影單鏡頭嗰時係影唔到嘅。講咗咁耐，咁第五佢值唔值得買？得200g 重，4009ml 容量，細支但唔平。支援最高10W 慢充或者18W 快充。去旅行夜晚返酒店打滿佢冇乜難度。有 Insta360相機有用開5K Power Bank 嘅話，轉用佢就多咗腳架同手柄嘅功能，都 make sense 嘅。但平時帶慣10K、20K 大 Power Bank 去充埋手機嗰啲人呢，呢個就唔
唔啱你啦。白色夠靚仔，手上有白色 Ultra 或者 AP2 揀佢咧就冇錯噶啦。用標準1/4英寸腳架螺絲，好大機會可以用到喺將來個相機上面。用標準 USB-C 頭去插電，亦都好大機會可以抄到將來嘅相機。但唔包括就係一定遙控到將來嘅相機，要睇下將來個相機嘅 software 寫成點。佢唔防水，充緊電嗰陣搞到部機都唔防水，所以會過夜影 timelapse嘅話，記得睇天氣啊！就算唔見咗呢條原裝充電線，用其他一條 USB-C 去 C 線去充，都係充到電嘅。操控咧得唔得？撳實都係開到機。之後遙控錄影，撳一下，開始錄，撳一下，停錄 ，double click， 所有嘢都做得到。即係話唔見咗呢條線都冇問題。我知一定有人問噶啦，佢可以幫高 3S 充到電，開始錄影，停止錄影，但 double click 啊，淨係可以閂 mon 同埋開 mon 嘅啫。就算再舊啲嘅高3情況都係一模一樣。OK 嘅，再舊啲嘅相機我就試唔到啦，因為冇響手。撳呢度可以睇其他高 Ultra 嘅配件開箱。我係阿 Nick，下次見，拜拜。